咁多位家長大家好啊，唔知大家有冇曾經咧試過翻屋企嘅時候咧，小朋友咧就有好多一啲牢騷喎，咁啊開始咧就數同學嘅不是啦喎，邊個啊又對我好差啊，咁咧你都甚至乎咧諗緊係咪有人蝦我個小朋友咧？咁唔知咧家長你哋第一時間嘅回應會係點答咧？我通常聽到好多家長同我分享咧就係話，喂，咁你咪鬧翻佢咯，咁人哋蝦你，你打翻佢啊嘛，咁人哋蝦你，你有冇即刻同老師講啊？嗱，明白嘅，家長一定係咧着眼於自己嘅小朋友有冇俾人蝦啦，好想立即去保護佢。咁但係咧要小心喎，通常呢啲咁樣嘅回應咧，到底係咪真係幫到件事咧？今日就要同大家拆解一下啦。嗱，今日咧會同大家咧分享咧處理欺凌嘅3步曲。好啦，第一步就係必須要咧關心你子女嘅感受先，係啦。嗱，你嘅子女咧面對住咧一啲人際關係上都有一啲衝突啦，或者一啲可能俾人蝦嘅情況嘅時候咧，其實咧佢身心已經好受創㗎啦。喺嗰一刻咧，佢同你講嘅時候咧，當然明白你想解決問題，但係咧嗰一刻咧，佢更需要咧就係你對於佢嘅關心同嗰份安慰啦。咁你不妨可以同小朋友講，明白啦，今日有同學仔搣爛咗你本功課，所以你覺得好嬲、好唔開心，因為你去做緊嘅嘢，的確係好唔尊重你，甚至乎你覺得好被傷害，係咪咁樣啊？嗱，咁你就可以咧嘗試去認同翻小朋友有咁樣嘅感受先。好啦，跟住第二步咧，都唔係即時同佢講話，咁你做咩唔揾老師？唔係咁樣。第二步咧，就係你要同佢咧分析當中呢件事嘅經過係點樣啦。嗱，你不妨可以問一問小朋友，譬如一個例子，我嘅以往一個個案咧，試過有同學仔咧就係將啲擦膠水就倒上佢張台度喎。你不妨可以問一問小朋友，呢一個事件其實係幾耐之前發生㗎？係最近第一次定係以往已經有發生㗎啦？係由幾時開始？睇一睇個頻率。好啦，第二樣嘢咧就係睇一睇到底呢件事係一個人做定集體做喎？喂，原來唔係喎，原來成班好多人都有倒擦膠水喺佢身上邊。好啦，第三就係睇一睇個嚴重性啦。咦，已經唔係去到可能落擦膠水落張台喎，而係俾人捅咗一巴喎。喂，可能有傷痕喎，呢啲情況啦，呢啲情況唔需要猶豫㗎啦，立即一定要通知學校咧，即時去積極解決呢個問題啦。好啦，嗱，咁當你去聽一啲事件嘅時候咧，你就要幫忙分析啦，到底呢一個係咪一個可能欺凌嘅事件？欺凌咧有3個條件，第一個咧就係權力不平衡，可能係以大欺小或者以多欺寡。第二個咧就係佢係重複持續地發生嘅，譬如琴日倒完擦膠水，聽日又再倒過。第三就係對方咧係一個蓄意傷害你嘅意圖嘅。如果你聽小朋友嘅資訊，連你都見到符合呢3個條件嘅話咧，呢個判斷係欺凌啦。而你咧就可以咧將呢個情況咧必須要揾學校去幫忙㗎啦。即係第3步曲啦，就係咧你必須要係同小朋友咧傾翻一啲保護自己嘅方案，係啦。咁啊2點嘅啫，包括咧就係你要教識小朋友咧要表達不滿同埋建立辯解。係啦，教識小朋友，首先咧要建立翻佢一個意識，就係人哋咁樣對你係人哋唔啱，呢一個咧可能係一個欺凌嘅情況，所以咧如果你主動表達不滿，呢樣嘢係做得非常之正確嘅，要等佢頭腦入邊裝備咗呢個意識先，係啦，等佢唔好怯，然後咧你就要教識佢講啦，就係你將啲擦膠倒咗我張台度，我唔中意你咁樣，請你停止，如果唔係我會揾老師。好啦，然之後你要教識佢咧，就係要離開嗰間房，然後咧可以揾2個人，第一個咧就係咧佢信任嘅朋友，同佢相伴，等佢有翻啲安全感。第二個人咧就係咧你要教識佢揾老師去求助呢一件事啦。係啦，咁咧你會見到嘅，若果真係有咁樣嘅情況底下咧，我哋都係教識小朋友係一方面學識保護自己，但係家長嘅角色咧喺嗰一刻要做嘅咧就係你要揾學校去處理呢件事。所以咧，你要話俾小朋友聽，其實咧，媽媽係同你一齊處理呢件事，所以你唔孤單，唔需要擔心。明天我就揾老師去處理噶啦，讓小朋友有個安心。最後咧，就要講一講一啲預防性嘅嘢啦。咁就2個錦囊嘅。第一個錦囊咧，就係多啲去認識咧一啲同級或者最好係同班嘅家長。咁認識到呢啲家長咧，咁就可以咧多啲資訊咧，就去了解下到呢個反覆點樣啦。會唔會入邊都可能有一啲小圈子啦，或者有一啲惡霸嘅情況咧？第二個好處咧，就係認識同班嘅家長咧，代表緊你就可以讓到小朋友認識到同班其他嘅小朋友啦。咁
咁咧就我學校有好多一啲例子咧，就係家長同家長熟，小朋友就同小朋友熟噶啦。咁亦都係幫隨手咧建立一啲咧健康嘅一啲人際網絡嘅。好啦，第二個錦囊咧就係你哋可以去多啲同班主任去溝通，然後咧讓班主任咧都知道咧小朋友個情況。亦都同時間咧，讓班主任由翻佢嘅視角咧，分享翻俾你聽，其實小朋友喺學校度嘅真實情景係點樣喎？嗱，因為咧有好多嘅小朋友咧，其實佢哋知道父母係關心佢嘅，所以佢哋咧翻屋企嘅時候咧，有時都會話：哦，好慘啊！為咗得到你關心咧，可能有啲時候咧都會將件事咧講到自己咧，好慘啊！你都關心下我啦咁樣。咁但係咧真實嘅情況咧，可能未必係咁糟糕嘅。可能老師都見到，可能同阿仔對佢好差嘅，咁但係同時間老師觀察到，原來佢都唔示弱嘅喎。調翻轉頭咧，原來同學仔話佢嘅時候咧，佢都會咧攞隻眼咧嚟一嚟啲同學啊，或者會鬧翻同學嘅。咁咧，可能多一個視角去睇件事嘅時候咧，家長你嘅怒氣咧，亦都未必會係唔得嘅，係啦，亦都可能會諗到一個更好嘅對策，睇下點樣幫一幫小朋友嘅。我係其中一間小學嘅駐校社工李 Sir啊，咁咧亦都有好多一啲咧前線咧豐富嘅經驗啦，日常地咧就係做好多一啲家長教育嘅工作，同埋處理咧家長同小朋友一啲親子嘅衝突，亦都化解過好多危機嘅，係啦。嗱，咁咧呢個頻道咧就絕對咧唔係要教大家咧做一個完美嘅家長，但係希望咧就有多一啲錦囊啦，同埋心法咧可以同家長去分享咧，就令你哋走少啲冤枉路咧，就拯救翻一啲親子關係嘅。嗱，咁咧，如果你都覺得呢個年代做家長好困難喎，不妨咧就 like 同埋 follow 我嘅頻道啊！我定期咧會出一啲短片咧，同大家分享呢一啲親子相處嘅一啲錦囊。嗱，如果你都對今日嘅議題好有興趣，或者曾經咧你都遇到過一啲，喂，我個仔好似疑似俾人欺凌嘅情況喎，不妨喺留言區度話俾我聽啊！我哋咧可以互相咧共享一啲資訊，睇下會唔會集思廣益一啲方法咧，可以更好處理咧一啲疑似或者真係俾人欺凌嘅情況喎。今日我哋嘅短片咧就去到呢度先，多謝你哋嘅收睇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